出發咯！今次我哋由上海浦東出發去到東京，再自駕去到名古屋，而我個 friend 就會由香港出發，到時我哋喺成田機場會合。入到去禁區見到有個 Pokemon 嘅 Pop-up Store，入去 𥄫 下先。比卡比，哇！呢隻去旅行嘅比卡超，如果係 fans 拎住呢隻嘢去旅行，周圍打卡都幾正。仲有呢隻機長比卡超，好想買啊！好啦，我哋上機啦。今次呢個旅程會分為上下集，因為第一次拍嘢，啲片好碎，好難剪。我將佢分類咁放出嚟俾大家睇，總共係有3個篇。好啦，第一篇正式開始。我拍嘢啦咩？喂，又話出隊見到你。我啱啱行咗去便利店睇有冇嘢食啊嘛。喂，個 Mario 喺邊啊？喺度啫嘛。有冇得扭蛋啊？有啊，睇下個扭蛋先。細嘅嘢呢度。有得買嘢㗎呢度？冇㗎喎，得睇嘅啫。喂，我想扭呢個就係。你扭咗未先？有冇 cons 啊？冇扭啊。500yen加100yen喎。600yen。哇！入錢有嗰個叮叮嘅喎。誒，跟住點啊？撳低。誒，可以碌咗落嚟。叮叮，紅白機。哎呀，點解喺呢度啊？最唔想要。噔噔，哇！呢個正喎。細蛋。嚟。邊個？睇唔到喎，咩嚟㗎？你睇唔睇到火箭係咪火箭啊？好似哇！正喎呢個，好似係啊。正喎呢個，最正呢個。啊，佢撕開。跟住我哋嚟到池袋嘅 Paluco，睇下有咩 EVA 嘢數。哇！勁正喎呢塊牌，神經剝旗喎。勁正喎呢隻嘢。啲周邊種類非常多，連香水都有。咁啱喺台場見到呢個 EVA 嘅特別畫展，梗係入去朝聖下啦。OK 喎。啲插畫係幾靚，但係勁貴咯。哇！呢幾張畫勁搞笑，性感可愛風。哇！係 postcard。focus 唔到。買啊，focus 啊。噔噔，誒，噔噔，係啊，focus 啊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跟住去到涉谷嘅 Paluco， 其實涉谷唔係淨係女性買衫嘅天堂，喺 Paluco 6樓成層都係 game 嘅 IP 店，總有一樣你啱買嘅。乜又係你啊，林生？俺はルフィ、海賊王になる男だ。比達，唔好搞我個頭啊！啊！
仲有我覺得最正嘅呢間 JoJo 周邊店。EVA fans 記得落5樓去行下呢間 Radio EVA Store， 睇下有冇嘢啱買啦。我就梗係瘋狂購物到唔記得影嘢啦。喺東京梗係去台場 Gundam Space 朝聖下啦。咁梗係要出去睇下呢隻獨角獸啦。不過其實佢最精彩嗰幾秒就喺呢度啦。聽聞佢塊面成日壞嘅，彈唔到出嚟。好啦，跟住去下一篇啦。傳說中嘅海路限定味龍棒。噔噔噔！哇！獨立包裝嘅，梗係搣一本，入邊佢個餡係 Tokyo Banana 嗰個，跟住出邊係嗰啲菠蘿包。哇！點解咁焗嘅？飛個飛機過嚟嘅，搣開有冇打開？哇！好香喎！搣開佢，搣開佢，你就咁溫手啊！哇！哇嚇！呢個大個嘅喎，哇入邊酥皮嚟㗎！哇！你搣佢有啲齋好遠喎。係啊，所以咪俾個大個嘅。試下先，得唔得？哇！擠晒啲汁出嚟喎。嗯。得唔得？正。好食啊！真係好食。嗯。好，收檔。我哋依家嚟食呢間炸豬扒。呢間鋪非常有沼和味，佢有分2種 set， 一款係定食，一款係蓋飯。蓋飯就有勁滑嘅炒蛋。個炸豬扒皮係好薄好脆，肉質非常嫩滑。因為佢用嘅豬扒係偏肥，一口咬落去爆晒汁啊，勁好食啊！跟住我哋去咗靜岡揾咗間拉麵食。伊陀天呢間拉麵喺泰比羅有3.6分。我就叫咗碗醬油拉麵，佢係用雞湯做湯底，再加醬油。個湯睇上嚟好濃好鹹，但係入口好絲滑，濃度啱啱好。配低溫慢煮嘅豚肉叉燒同雞肉叉燒，嫩滑得嚟又唔會冇咬口。嚟到靜岡濱松，梗係要買皇冠蜜瓜食下啦，加上夏天係咪先？佢有3間鋪嘅，呢間就比較細少少。我哋停咗個邊位度，入去及下。哇！買碎嗰啲，呢個減價，一個皮可以一人一本，係嘛？喺度食埋。好。但係呢個唔凍嘅喎，凍咗喺呢度。咦唔係喎，呢個都 OK 喎。買呢啲，其實呢個都夠食過2個人。夠㗎。係嘛？哦。係咯。買呢款。好。好啊，揀一個。頭先買咗個，佢可以劈半，剁開一半，跟住燙色。有咩感想？哇！水見到爆晒汁。爆晒汁咯！即食，一定要即食嘅。點啊？非常甜。非常甜，好似啲糖嗰啲味㗎嘛。冇錯。成口糖水，成個鹹瓜汁入咗。喺度食咧，你喺香港買咧佢偏腍身嘅喎，會冇咁有口感喎。但係呢度係有翻嗰種蜜瓜嘅口感，但係又勁甜嘅喎。
但又勁多汁嘅，佢唔會腍啤啤嘅。如果你香港食咧，臨期到咧差唔多，咁佢腍啤啤嘅話咧冇咁好食。最好就堂食啦，其實就佢會幫你挑埋啲核啊成。你喺日本冇啲工具啊，冇筋啊，有冇刀咧買成隻咧好難搞啊！乜瓜汁？呢個打咗冰落去，佢冇咁流喎。佢唔係嗰啲勁死甜嗰啲，係好清甜喎。跟住喺濱松又揾咗間拉麵食，呢間拉麵叫做拉麵青龍。佢有一個濃厚雞白湯拉麵，非常之濃郁個湯，個湯似係花膠雞湯嗰種。佢濃得嚟掛麵，但係又唔會好黏嗰隻。唯一嘅壞處就係間鋪喺濱松，有啲難去。跟住去到名古屋嘅大須商店街，入邊有一間食蘋果糖嘅，真係要推薦俾大家。就係呢間嘢啦，入邊有各式各樣嘅蘋果糖，最好嘅就係佢啲蘋果糖係會幫你切開。食個蘋果糖都知，如果你成嚿咬呢，啲糖碎晒就整到周圍都係好麻煩。咁佢有切好嘅細杯啦，切好嘅中杯啦，咁佢都有原嚿上嘅蘋果糖。仲有各式各樣嘅口味俾你揀，跟住仲有冷氣房俾你坐。呢個 fruit punch 係用嗰啲蘋果糖做嘅，晶瑩剔透。跟住私心推薦2間食牛舌嘅鋪頭俾大家，第一間就係利九。咁呢間嘢就周圍都有嘅喺日本，以前就覺得好好食，但今次去食覺得啲牛舌冇以前咁 juicy，反而覺得另一間好食啲。另一間就係呢間三代目文字，咁我哋嗌咗2片厚切2片薄切嘅 set， 厚切唔使講當然 juicy 啦，但係佢個薄切都好有驚喜，都一樣咁 juicy， 同埋佢仲要送2片三文魚，嗰2片三文魚都勁好食。好啦，咁呢集就到呢一度啦。下一集就係玩玩篇，會係我哋嘅追逐富士山之旅。係咁先啦，拜拜。咁薄嘅呢塊板，你踩落去係 feel 到咧呢刨嘅喎，踩落去。俾大家睇下下邊腳下視覺。